大家好啊！今集要為大家開始介紹雙母音。咁雙母音咧就係由兩個母音、兩個 vowels 組成嘅母音。咁佢哋咧兩個 vowels 之間咧係唔會有 break 嘅，連續咁樣讀嘅。佢哋讀嘅時候咧有個原則，就係前長後短，前重後輕。前邊嗰個音要前邊嗰個音要長少少、重少少嘅。大家可以想象到啦，因為佢係由兩個母音組成噶嘛，所以讀嘅時候咧係需要個嘴唇係需要喐，條脷都係需要喐嘅。例如好似呢個音咁啊，佢係由呢個 o 同埋呢個 it 組成。一開始係圓唇，呢個音係圓唇，同埋條脷係縮後。最尾呢個尾音咧就係 e， 嘴唇係 spread 開少少。收細少少，同埋條脷係伸咗向前嘅，所以讀嘅時候咧就係一開始係圓唇，跟住就收向少少微笑咁樣。條脷一開始喺後邊，跟住就褪去前邊，動作要流暢，好似線過去咁樣嘅。試下咯喎，嗱，分開嚟讀先。呢個係呢個 o， 但係冇延長，冇咗延長符號嘅，所以佢係 o 咁樣嘅啫。呢個係 e， 呢個 o e。好，夾埋一齊咧就係愛愛，我讀得好慢，大家要睇清楚個唇形愛。例子有 boy boy boy。愛